呢度係公園前地鐵站嘅出口。咁呢個出口呢，就係直達到我今日要去嘅一間酒樓噶啦。呢個廣場呢，就叫做五月花商業廣場。咁呢間酒樓呢，就叫做東苑酒樓。呢間酒樓呢，係喺廣州呢係連鎖嘅。咁喺呢個廣場裏邊呢一間呢係新開嘅。咁所以呢，佢當然會有啲優惠。咁我又好好彩，咁我又收到咗佢哋一張 coupon。咁我今日呢，我就會過嚟消費啦。因為呢個佢啲嘢係幾好食嘅，尤其係燒鵝啦，係佢哋嘅主打。咁點心呢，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我今日係飲早茶，我主要嚟食嘅點心。咁呢間酒樓呢係好大嘅，佢係位於呢個廣場嘅8樓，所以你係睇到個 view 呢好靚嘅個 city view。呢度就係靠近呢北京路廣州嘅北京路，咁所以一睇出個 view 呢係好靚，係舊城區咯。咁晨早呢，佢哋就有6.8折嘅優惠，咁所以一早呢都好多啲人呢過嚟飲茶噶啦。咁佢係一早呢8點鐘佢就開噶啦，好多嘢食噶。你睇下佢嗰個 menu， 好多嘢食。咁正常價格呢，又唔算好貴啦，但又唔係太平噶噃，因為佢啲嘢幾好食嘅。咁我今日呢，我就點咗一個佢嘅招牌啦，一個係燒賣招牌。咁佢嘅燒賣呢，好特別嘅，佢係用筍蝦嚟包住嗰個肉做外皮，咁所以使你食嘅時候呢，係覺得佢好爽好特別。咁而且裏邊呢係有 juice 嘅有好多汁嘅，咁所以你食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，唔係一咬落去呢啲汁就會彈出嚟噶啦，好好食。咁另外呢，我又想試下佢嗰個鹹水角。個鹹水角呢，因為要做得好呢，係好考廚師嘅。咁佢依間呢係可以嘅。呢個第一，佢嘅油係相當之新鮮，所以一食落去呢係香，而且唔會感覺熱氣，亦都唔會確喉。呢個係最標準嘅。咁最可惜嘅呢，就係佢裏邊嘅用料呢唔係好豐富，我覺得唔係好豐富，單調咗啲。但係總嘅嚟講呢，10分我俾佢呢係7分啦。嗱，我今日真正嘅俾嘅錢呢係7蚊3毫半紙，即係減除咗佢嘅優惠同 coupon。哇！即係1.02仙美金，1蚊雞美金，我就可以嘆到咁好嘅早茶。你話幾開心呢？同大家分享下呢啲飲食嘅趣事。有機會你哋都嚟呢度啦，拜拜。